大家講關於咧購物，咁好多人咧都好中意購物嘅，咁尤其是我啦，就最中意 online shopping 嘅，即係網上購物啦。咁但係咧喺葡萄牙咧，網上購物咧係非常之唔容易嘅。我因為咧習慣咗咧喺英國網上購物啦，又有得網購之餘咧，仲可以 return 啦，你可以有28日咧嘅享用佢消費者嘅專利咧，係可以28日之內都可以換嘅。咁又退貨咧非常之容易啦，喺英國買嘢。但係咧喺葡萄牙咧就唔係咁講啦。咁咧我發現有幾個 tips 可以俾大家，如果要真係喺葡萄牙網上買嘢咧，要特別小心啦。咁咧我最近咧就好開心，終於收到我一個包裹。我買咗3個月喺美國買咗啲衫翻嚟。咁我中意網購，亦都中意揾平價貨啦。咁但係咧，竟然咧稅局咧唔俾我過關喎。咁我都估唔到原來咁難啦嚇。咁陣間咧，我會就 show 啲website 俾你睇啦，邊幾個係我最常喺上網買嘢嘅網站啦，咁同埋咧佢哋嘅運貨咧都好準時，亦都係可以話係可靠嘅。咁我就俾你睇一睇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亦都會俾5個 website 俾你睇咧，係我最唔會建議你去嗰度買嘢嘅，因為咧我試過真係咧辣手嘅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收到呢箱嘢，就係我嘅啲衫喺美國翻嚟，咁都幾多下啦。咁pack 晒啲衫喺裏邊。咁其實咧我買呢一堆衫咧都係因為平價貨，咁俾咗嘅錢咧係唔超過200美金嘅。咁咧，但係咧竟然咧佢想打稅咧係打我200蚊歐元咯。咁我咧真係好驚訝之餘咧，因為我嘅衫都唔超過200蚊美金啊嘛，佢竟然想打我嘅VAT 稅咧係200蚊歐元咯。咁咧我哋咧就用我就好好彩啦，我有一個好得力嘅助手係葡萄牙人嚟嘅，佢就幫我去打電話去投訴，咁咧就幫我爭取到翻嚟。咁咧我嘅稅用咧只係需要40幾歐嘅啫。咁因為其實咧呢度嘅所謂嘅 VAT 即係 EVA 咧，只不過23%啦。咁你計下數都估到唔應該200啦嚇，即係唔應該同我買嘢嘅價錢一樣啦，係咪？咁咧好彩幾經辛苦咧，佢哋同佢上訴之後咧，我可以攞翻個稅翻嚟，咁就唔需要俾咁多錢。如果唔係咧，我真係一波幾折啊！咁咧買咗一堆衫，我真係心頭愛啦嚇。咁咧就突然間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展示一下，我會中意喺邊買 website， 我中意買嘢嘅 website 啦，同埋嘅心得。咁好，講住咁多先，再見。咁我發現咧點解會出問題咧？因為咧佢只係我嗰個seller 咧賣嘢俾我嗰人咧，佢只係登咗1件嘅衫，入邊我有6件衫咁大個盒啊嘛。咁佢咧只係登咗個總和咯，咁冇登佢有幾多件嘢喺入邊。咁所以咧佢哋好唔清唔楚咧，就以為係即係200幾乘6件衫咁樣啦嚇。咁但係其實我只不過200幾乘總和係6件衫啊嘛。咁所以咧佢哋搞咗個大烏龍啦，就咁解啦。咁亦都唔會話阻止我繼續去買衫嘅。咁但係真係咧要準備咧一波幾折咯，喺葡萄牙買嘢。咁亦都有準備咧，可能要等好耐先追翻嚟啲錢翻嚟。好，你哋大家好。咁頭先咧就講咗我哋網上購物啦，小貼士啦。咁我不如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我經常去買嘢嘅地方。作為女士啦，都好中意買 skin care 啦，即係點樣買啲 product 啊，買香水啊。咁尤其是咧喺香港啊，真係莎就大把啦，但係咧呢度咧係非常之少嘅。咁就算咧你去啲鋪頭、去啲商場度咧，選擇亦都非常之少。咁我發現咧之前我都辣手過幾次嘅，唯一一個 website 咧，我覺得啲價錢咧係非常之相宜，同埋佢嘅運貨咧都好快之外咧，我覺得都幾準時啦，同埋佢有俾一個 tracking number 我成啦，咁我知道佢幾時嚟啊，佢亦都俾一個 notification 俾我聽咧，就係我個包裹就嚟啦咁樣，咁我都幾放心嘅。尤其是咧佢都幾窩心咧，尤其是買啲玻璃嘅
product 咧，佢係包得實嘅，佢用啲咧即係保鮮嗰啲bubble wrap 咧包得好實嘅。咁你睇到啲價錢咧都幾相宜啦，尤其是咧葡萄牙雖然好多藥房喎，但係咧佢哋嗰啲貨咧真係好貴嘅。咁我發現咧同埋真係唔比香港平咯，因為咧香港係唔需要打稅噶嘛，咁但係呢度咧係要打稅，好多嘢咧唔係喺歐洲嚟嘅嘢咧嘅，尤其是美國嘅牌子咧。啲稅勁貴咯，咁你可以比較下價錢啊嚇。咁呢一個係皮膚啦，即係或者你沖涼嘅已經包辦咗啦。咁我哋睇下同埋即係化妝品啦，或者男士用嘅product 咧，即係 skin care 都有嘅，例如剃鬚嗰啲嘢咧都有嘅。咁買晒翻嚟咧，你就去寄咗啦。尤其是喺疫情關係咧，咁上網咧就真係網購係好緊要啦，係咪？我哋即係生活嘅一部分啦嚇，又唔出得街咯喎。第二樣嘢咧，我陣間會擺一張片咧，就係講關於咧我嘅慘痛經歷㗎，係賣另外一間公司買啲homeware。咁但係咧，我非常之recommend 嘅咧就係 Zara Home 啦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 Zara Home 買過嘢啦？咁大家都知 Zara 好大間公司啦，但係咧我幾中意佢嗰啲家品嘅，咁但係咧佢只有係啲床台面上面嘅碗碗碟碟嘅嘢咯，咁但係咧即係值得一提嘅咧就係佢嘅包裝非常之仔細。咁尤其是咧佢嘅，如果你去買啲玻璃啊，咁我最近即係都冇乜點揸車啊，即係我哋冇車啦，咁要運輸啲玻璃杯咧係好困難嘅，所以咧我都依靠佢哋嘅運輸啦，咁真係包得好嚴謹，好小心咯。咁你係保證咧就唔會打爛嘅，你買啲玻璃杯。咁呢個好大嘅貼士啦，因為佢哋真係唔係好貴，即係幾廿蚊一個杯係咪？咁你買咗翻嚟，有啲佢仲係會 free， 即係佢會好似係有 free delivery 嘅。我睇下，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咧，你可以去換啦，去佢哋個鋪頭度換啦都得嘅。咁或者咧係將個貨品咧係去送去你嘅屋企附近嘅 delivery point 啦嚇，一個地方啦，睇下一個地氈，我都買過去地氈嘅，都 OK 嘅價錢，好抵咯嚇。咁啲質素咧，亦嗰個質料咧，個 quality 都真係唔錯嘅嚇。咁大家講完 Zara 咧，咁當然值得一提咧，就係 Zara 嘅買衫啦。咁呢個係時裝大佬係咪？依家我哋on sale 咁你睇到價錢平之外咧，佢係差唔多1-2日之內咧就即刻嚟貨㗎。咁佢會 email 俾你啦，話你個貨品咧就聽日會嚟啊，咁樣咁即係叫你注意喺屋企咯。咁嗰個so far 咧個 delivery 嘅先生咧都好禮貌啦，佢亦都會喺樓下等嘅。我買啲乜嘢咧，佢都會即係我即係揾到我先啦。尤其是我唔識講葡文啊嘛，咁我就會即叫佢等我啊嚇，咁就我跑落嚟咧就接個貨嘅。好老實講，葡萄牙咧佢哋即都比較求其啲郵差，咁就亂咁訂嗰啲嘢，咁所以咧Zara 咧 so far 都唔知點解佢哋都幾 nice， 啲嘢我都收到包裝又靚啦，亦都快啦，同埋仲未有任何問題咯，即係 so far 買任何嘢嚇。咁講完 Zara 就講佢嘅對手啦，叫 Mango 啦。咁我咧就唔知大家知唔知原來有 something called Mango Outlet 嘅喎。咁 Mango Outlet 咧係勁平嘅嘢啦。咁即係我又亦都係非常之慳家嘅人啦。我中意買衫非常之平啦，我直頭都唔需要去睇 Mango 啦。我就去睇 Mango Outlet， 因為其實咧 Mango 啲嘢咧比較 classic 啦，其實年貴嗰啲衫都差唔多。咁如果你話買啲好 basic 嘅嘢啊 T-shirt 啊小朋友嗰啲衫咧，我都全部喺嗰度入貨，因為真係幾抵下咯。咁同埋咧佢亦同Zara 嗰個運輸咧，我諗可能用同一間公司添啊。咁咧都好準時，亦都冇失手嘅，我即係都冇話有 disappointment 嘅。咁大家咧就放心去買嘢，因為咧佢都會係會 send 個 email 俾你啦。咁你個貨咧聽日就會嚟啊咁樣嘅。咁你通常咧2-3日就到嘅。咁就最好 make sure 你喺屋企咯。即係你今日買你就即係要
保障咧你喺即係收到嘢咧就你喺屋企收嘢啦。如果唔係收唔到咧，佢就會喺你屋企附近嘅郵局咧就掟俾佢哋嘅，咁就你要去嗰度攞咯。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你去郵局攞咧就排隊之餘咧語言不方便啦，咁亦都佢哋好嚴格嘅去查你即係收你嗰樣嘢，咁你一定要帶埋你嗰個護照啦，同埋嗰張卡嘅嚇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收唔到你個貨啦。即係千祈唔好叫老婆啊或者屋企人去幫你攞啊，因為咧你唔可以代攞嘅。咁最大間公司咧，當然啦，你哋搬到過嚟咧，一定係會諗去買傢俬係咪？咁就係 IKEA 啦，個個都會去 IKEA 買嘢。咁一個 tips 啦，佢以前咧即係疫情之前咧係會幫你咧砌個傢俬咯。咁呢個 service 咧非常之好，亦都好抵嘅。我之前個廚房咧都係叫 IKEA 幫我砌咯。咁佢嗰個砌嘅費用咧係好鬼抵啦。咁即係抵過英國好多，因為始終呢個人工平啊嘛。咁哇！我記得我叫佢砌我個廚房即係嗰個櫃啊，廚房櫃咧，佢只不過要差唔多400歐元嘅啫。咁但係可惜啦，依家咧因為疫情啦，佢唔可以幫你咁樣做咯，即係幫你砌傢俬咧個問題嚟，佢做唔到咁嘅嘢，咁要自己咧真係用 elbow grease 啦，真係要即係自己諗下值唔值得做呢樣嘢啦。咁但係真係幾抵嘅，但同埋咧，因為疫情咧又係呢一年咧，佢啲傢俬咧係會擺喺你門口咯。咁如果你住喺3樓要行樓梯嘅話咧，咁就大劑啦。即係啲木頭好重嘅嘢咧，佢真係會擺你樓下門口。咁或者尤其是就算你住10樓咁啦，要送 lift 咧，佢都唔會拎入嚟嘅，即係佢唔會幫你拎上去屋企咯。佢話係唔上門嘅。咁呢個大家咧真係要小心同埋注意啦，因為真係咧呢啲傢俬可能咧你會扭親條腰㗎嚇。咁平有平好，但係咧真係未必咁方便咯。咁咧亦都值得一提咧，就係佢最近咧有啲 delivery 嗰啲時間咧比較ad hoc 啊，即係佢即係有時候唔係咁on time 咯，或者佢點講咧？我試過有啲經驗啦。嗱，我登去我嗰個即係個 postcode 咧，我嗰個郵寄個號碼咧，即係葡萄牙同英國、歐洲嗰啲方面咧，都係有一個 postcode 嘅。香港係冇嘅，但係咧我哋有 postcode。你擺落個 postcode 入去咧，佢話唔送去我度咯。咁但係我明知佢係送去我度噶嘛。咁有時送貨，有時唔送咯，即係去你屋企。咁可能你如果唔等住嘅話咧，你可能等幾個禮拜之後咧，佢突然間佢嗰個服務咧有恢復翻，就會送去你屋企嘅。咁我發現咧，嗱，你睇下依家去即係登咗去會去邊一個其他唔同嘅箱啦。咁我哋係即係呢個色啦嚇，呢個即係棕藍色咁樣咯嚇。咁除此之外咧，送嘅問題咧，咁佢係用啲所謂嘅 courier service 係咪？咁即係佢係另外個第三嘅公司啦。咁唔係 IKEA 佢哋自己本人公司。咁咧有時候咧都比較求其嘅。佢除咗擺喺你屋企門口之外咧，就掟咗喺度咧。同埋咧，佢係試過10件嘢有1件漏咯。咁我要打電話去 IKEA 再追，咁然之後咧又要再去翻嚟回頭再帶翻俾我。咁咧真係一個溫馨提示啦，真係好 make sure 咧你哋數齊晒入邊啲嘢咧先好俾佢走啊。因為咧佢哋好求其，佢話係啦就係呢啲啦，咁就咁快脆咁掟俾你，因為佢要賺錢啊嘛，佢要去另一個destination 咧，咁佢就忘記咗咧，原來我漏咗一件嘅。因為咧你睇下呢啲咁嘅 IKEA 嗰個咁嘅箱咧，好容易咧係漏咗嘅。咁所以真係要小心咯，尤其是咧你買啲傢俬嘅話咧，你如果係好大一劈咁嘅嘢。你架 lift 又細，咁樣點入 lift 咧？咁邊個幫你砌咧？點樣入到架 lift 另個問題咯？如果你住10樓，咁你買咗 IKEA 嘅嘢，咁原來個木頭係咁鬼大嚿嘅，咁真係入唔到個 lift 咁就大劑啦。咁可能要係經個窗度上嚟嘅，咁呢啲真係要諗下咯。好值得提咧，我都幾中意呢兩個家私鋪嘅。咁之前咧我都買過唔少家私啦，因為要自屋啦。咁但係有啲嘢要比較小心咯嚇。咁
有好多家私鋪咧，葡萄牙咧係唔送貨嘅，咁亦都冇網站，就算有個網站咧都好簡單好 simple。但係我中意呢一間嘢，我試過咧係買嚿書即係 sofa， 佢真係幫我托上去啊！佢連 tips 都唔要啊！我俾 tips 佢都唔要啊！咁就嗰個 delivery service 真係幾好。咁我已經買過唔少嘢，佢之前咧係仲好窩心到咧，我初買嘢咧係有送少少禮物俾入我嘅，咁亦都冇話即係唔知點解多咗嚿嘢咁樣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哋幾 nice 啦嚇。咁啲 quality 唔錯啦嚇，啲 quality 都 OK 嘅。咁如果有啲嘢咧，即係減價嘅話咧，我都覺得幾抵嘅。咁我一次過就買晒過嚟㗎啦。係咯，咁佢啲家私咧試過真係可以好抵嘅。有啲如果減價嘅話，減價嘅時候咧可以買到真係好平嘅嘢。我哋而家睇下 sofa 啦，係咪？咁可以咧，真係一有平買又平買咯，嗰啲即係幾百歐都有一個 sofa 咯，係咁OK 啦，係即係唔錯嘅價錢咯。咁佢有時候一年咧，即係夏天嘅時候咧仲平嚇，即係平過依家嘅。咁呢一個 website 咧就叫 Scalum， 咁我亦都買過家私嘅。咁又係啦，一個溫馨提示啦，佢唔係乜嘢都有貨嘅，千祈唔好買冇貨嗰啲。冇貨嗰啲咧，我試過等咗3個月都冇嚟咯，都未嚟過。咁係不停咁漫長地等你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買 in stock 嘅嘢咧，即係 in stock 啊，咁咧就好快嘅喎。嗱，亦都係啦，提一提啦，你哋可以咧 install 呢個 Google 嘅translator 喺上面，喺呢個即係 toolbar 入邊咧就 install 咗佢咧，咁就將你所有嗰啲葡國嗰啲 website 咧，全部都幫你翻譯晒佢咁咯。咁如果你覺得呢個，我覺得佢哋啲即係家私都幾潮風啦，即係有少少啲北歐風啊，咁亦都幾抵咯。你話係咪好 quality 又未必，咁但係起碼呢個樣都幾好啦，同埋佢嗰個運貨嘅制度咧都幾快咯。總之 in stock 嗰啲嘢咧都幾快，1-2個禮拜就到啦。咁同埋佢啲嘢咧，因為細件啊，即係唔係話好大嚿嗰啲家私咧，同埋佢拆開嚟咧。都容易上你屋企嘅嚇，因為佢係嚿嚿咁，即係成 sofa 咧係拆開咁樣，咁上你屋企上樓上都唔錯咯嚇，因為同埋佢哋唔係話好矜貴嘅家私啦，咁上去你屋企都唔難咯嚇。咁好啦，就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我就同大家分享咗咧呢幾間鋪頭咧，就即係 top buy 啦嚇，咁下次咧再同你講另外啲公司啦。